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K 啊。咁呢頭先咧，我哋啱啱就探完咗嗰度上東新天地嗰個樓盤啦。咁佢都係啱啱好喺博愛路一條直路嘅。咁我哋順便就探埋澳豐天苑呢個樓盤啦。咁配套嚟講，佢同新天地都係一樣嘅，享受我哋嘅博愛醫院、開發區醫院同埋我哋嘅遠洋商圈、星河區 Coco City 同埋我哋嘅富野城呢啲商圈、長江市場呢啲等等嘅嚇。配套嚟講係一樣嘅，交通都係博愛路一條路，往呢邊行多5到8分鐘可以上我哋嘅港澳高速，咁去深圳、香港、珠海、廣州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往呢邊去呢，就我哋嘅中山城區嘅一個方向嚟㗎啦。咁澳豐天苑呢排都係好出位㗎。點解出位呢？因為佢都係大劈價，開盤嗰陣時19000、2萬蚊嘅單價，呢排10888起，而且全屋23件套，贈送俾你，拎包入住。究竟咩回事？我哋入去睇一睇。咁依家呢度呢，就我哋入去嘅一個通道嚟嘅。咁今日呢係有少少雨嘅，今年嘅雨水呢係特別多嘅。點解多呢？我覺得呢個雨水係代表住我哋一啲老業主嘅一個心聲嚇，因為前期買嘅嗰啲業主啊都係比較慘嘅嚇。開盤嗰陣時賣19000、2萬蚊嘅單價，依家10888，仲帶埋全屋家私23件套，所以呢，呢啲雨水我覺得係佢哋嘅心聲，今年特別多。咁依家嚟買嘅朋友們咧，都係可以執到啲筍嘢嚟㗎啦。咁我哋呢邊入去睇睇啦。嗱，呢個澳豐天苑咧，佢係澳門嘅一個發展商嚟嘅。咁佢係現樓發售，即係即買即收樓，你買邊套睇邊套。咁呢個小區咧，佢係總共有700幾戶嘅，包含住有558戶嘅一個別墅嘅一個樓盤。咁我哋依家過去睇嘅係我哋5棟嘅示範單位，呢個係小區嘅一啲園林，做得都係比較精緻啲㗎啦嚇。咁我哋呢邊去過去睇一睇啦。咁我哋嚟到澳豐天苑呢邊5棟嘅一個示範單位16樓。咁我哋呢度咧，佢出嚟佢係有我哋嘅一個交付嘅一個標準嚟嘅，2梯4戶，其中有2個戶型係89方嘅，一個104，一個120方。咁我哋嚟呢邊參觀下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呢邊咧，佢係屬於一個景觀係比較開揚嘅一個戶型嘅一個設計位置，咁呢邊咧係望住我哋嘅主城區嚟嘅，咁往呢個方向一直去咧，係去到我哋嘅中山城區嚟嘅。遠處咧係我哋嘅一個萬科嘅一個金魚中央嘅一個2手樓嚟嘅，都係賣晒嚟嘅。咁佢嘅樓間佢係好闊落㗎啦嚇，嗰邊係有我哋嘅一個山景，咁下邊嗰個咧就我哋嘅博愛路嚟㗎，一個主城區一個主要幹道嚟㗎啦。咁呢邊咧係唔會再起任何嘅一個高層嘅建築物，所以呢個樓盤嘅一個採光啊、通風啊、私隱性係比較靚嘅。同時咧，佢交付嗰陣時咧，呢個玻璃，因為我哋門口嗰條路係博愛路嘅主幹道嚟嘅，所以我哋交付嘅呢個玻璃嘅要求係比較高嘅，佢係一個隔音嘅玻璃，係比較重手嘅嚇。咁我哋鏡頭可以拉睇下呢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廚房呢邊咧，佢係細細地，因為佢80幾方。但係咧，我哋做咗一個生活陽台，如果你係覺得細嘅話咧，你可以褪出去少少，做一個設計嘅一個裝修嚇。呢度門口咧可以放啲洗衣機啊，一啲清潔嘅用品嚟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房間嘅一個佈局啦。咁呢邊係有一個公共洗手間啦，呢度有一個兒童房同埋一間客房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嚟嘅。可以鏡頭轉一轉，俾我哋朋友睇睇。闊度都 OK 㗎啦，同時依家搞緊活動，23件套，即係拎包入住，即係你攞晒自己嘅日用品啊，呢啲衣服就可以入住㗎啦。全屋嗰啲都係有配置，全部都有嘅啊。咁呢個係80幾方，呢度仲有一個80幾方嘅，2個佈局係唔同嘅啊。嗰邊咧係一個橫廳，呢邊係一個豎廳嚟嘅，豎廳嘅一個設計都係80幾方。但呢個景觀咧就稍為冇嗰個咁闊落、咁開揚啦。呢邊係對住我哋前面嗰一棟樓，勝在單價有優勢，有平，係夠平。都係3房2廳1衛嘅。主人房可以睇睇。適合我哋一啲港澳人士咧，咁翻嚟呢邊退休養老住下，咁同時咧交通方面又配套又非常之方便，去城區嘅一啲商圈配套、菜市場、
以及我哋嘅交通配套方面都係好豐富嘅啦嚇。咁單價1088喺我哋嘅主城區呢邊買呢啲單位呢啲位置係非常之 OK 嘅啦，總價先係100萬都唔到㗎嚇。咁呢邊咧就我哋104方嘅一個4房嘅嚇，就會大啲啲，大啲啲。個報告咧同我哋啱啱頭先睇過80幾方嘅係3房係差唔多嘅，但係咧呢個咧佢係做咗2個洗手間，即係仲有一間套房嘅，就我哋嘅主人房呢個位啦。佢係屬於一間套房嚟嘅，就大咗。呢個咧就我哋嘅交付一個標準嚟㗎啦。可以睇睇呢啲依家洗手間入邊啦，呢啲係鏡櫃啦，呢啲係交付㗎啦嚇，包括啲馬桶啦，同我哋嘅浴呢啲用品啦，門框啦呢啲等等，地板磚，空調係冇㗎嚇，空調有23件套入邊有，空調係有嘅嚇，23件套，唔好意思。呢個咧就係同時呢個廚房，佢都係有一個生活陽台㗎啦，生活陽台都好大。呢個係我哋嘅燃氣爐。呢個咧就係我哋第3個戶型啦，104方。咁隔離嗰邊咧，仲有一個係通透型嘅120方嘅戶型。2部電梯呢邊出嚟，嗰邊有3戶，呢邊有1戶。呢個咧就120方通透型雙陽台。嗰邊主人台咧就係南向嚟嘅，一個南向嚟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4房啦，間房都係比較四正啲，同埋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。第2間、第3間，呢間房咧就連接住我哋嘅主陽台嘅一個景觀嚟，一個陽台嚟㗎啦嚇。呢邊可以出到去，通過去嘅，可以通過去。南向。呢個係個套房。呢度咧總共有4個戶型。咁呢個 total 100左右喺呢個位置嚟講係買得過嘅。咁你除咗想退休養老嘅話咧，你都係希望你嘅物業有保值或者係升值嘅一個潛力喺度嘅話咧，澳門天苑呢個位置真係唔錯，可以建議各位朋友們嚟呢度實地睇睇。咁呢期咧就到呢度啦，灣區置業揾 KK。咁 KK 仲可以幫到你探一探。咁你下一期想探咩盤，留言俾 KK，KK 幫你探一探啦。呢期到咁，係咁，拜拜。